Hello，呢個簡短嘅 video 咧係講到關於呢個神學院Dallas Theological Seminary 就 DTS，就係全環球嘅學院啊。咁係免費嘅喺線課程嘅。咁當然佢可以奉獻啦嚇你如果假如你係可能嘅可以嘅就可以奉獻啦。咁就如果唔係咧，咁你可以都免費嘅，可以上呢啲班嘅。有咩堂上咧？咁我哋睇下所有嘅課程嚇。首先咧，呢度講到話咧，基督生平上集，咁呢度就有解釋係乜嘢嚟噶啦。下邊新約正典嘅形成啊，咁呢個係 mini course 嚟噶。新約嘅歷史文化背景，即係講到耶穌時代同埋使徒時代嗰個嘅背景係點樣樣嘅？先知書嘅初談講到呢個嘅先知書就Book of Prophet 係啦。咁就加拉太書啦 Galatians 啦。咁由神嘅名字同埋屬性就係 God's name and the attribute。咁咧有第二頁嘅，咁呢個 page 2啦。page 2有咩咧？乜嘢係神學 ？What is theology？約翰福音啦。咁呢個好 basic 嘅Gospel of John。如何像教授一樣嘅讀經，即係 How to read the Bible devotion as a professor。咁呢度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點樣 sign up 咧？等我 log off 先嚇。咁咧呢度咧就講到我 log out 咗啦。咁呢度登錄咧就係你可以咧就create a new account， 即係創建一個新戶口，就你 click 呢度啦。如果你冇戶口，你可以register 嚇。OK， 咁你寫你個名啦、姓啦，然後電子郵件啦，然後 email address 啦，密碼就你可以 create a password。咁你記住係咁得噶啦。註冊就 enroll or register， 咁就你有個戶口咧。咁咧你就入去嗰時咧就可以睇到呢啲嘅我以上所俾大家睇到嘅。OK， 係咁先啦。let's see 我嘅課程喺邊度啊？睇先。我要登錄。Anyway，